我家婆咧，即係同我關係唔好嘅，一直以嚟都唔好嘅。佢喺10幾年前，即係啱啱我同我老公即係大學畢業，我哋係即係學校戀情，跟住有好長一段時間咧就冇聯繫啊。後尾都係即係大家都行翻埋一齊。跟住就喺我老公畢業嗰一年，咁佢老豆咧就因為癌症啊，就走咗。走咗之後咧就一直都係佢一直，因為我家婆咧就由佢38歲到而家都係冇做嘢嘅。多謝林妹。一直都係有冇退休金啊？而家肯定有，你珠江三角洲一帶嘅。佢個退休金咧係咁樣嘅，佢38歲就下咗線啊嘛，但係佢嗰個退休金後尾係補齊，係因為係個大伯嘅即係喺當地有啲權利嘅原因。冇錯，就幫佢補齊咗。補齊咗之後咧，就佢係有退休金，但係退休金係好少嘅。咁就到咗佢個即係我老公出咗嚟第一年，咁佢老豆唔喺度啦，跟住佢又冇做嘢，然後當時個細叔咧先得13歲。咁好慘下噶，細叔先至13歲。係啊，但係咧我都冇去介意佢屋企呢啲情況，都同埋佢一齊，跟住就同佢養家咯，即係養佢個老母同埋佢個細佬。跟住然後咧，但係我哋個家婆即係個人好癲噶。點癲？當年我哋買樓嗰陣時咧，佢就唔准我老公寫喺個產證嗰度唔准寫我個名，但係好係冇錯，但係佢喺首期還是什麼，即係喺套樓嗰度係1分錢都冇出嘅。多謝大師。但係嗰個首期咧，就係我同埋我老公當時就自己湊嘅。我想問下你，咁冇寫你個名，但係佢係屬於婚後財產，你有一半嘅。唔係，後尾我知道呢件事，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，我就好嬲。我當時我就同佢講，我話點解佢話唔准寫我個名，要寫佢個細仔個名。佢話佢個細仔冇保障，佢話要寫佢個細仔個名，唔准寫我個名。即係話你嘅意思，即係話咧，你老公同你結咗婚之後，你哋兩公婆去供一層樓，佢未結婚，當時係未結婚嘅。未結婚嘅，咁嗰啲錢咧，嗰啲錢係個首付係你老公出嘅定係你兩個出嘅？我出大頭。你出大頭，但係佢要寫佢細仔個名，同埋寫你老公個名。冇錯。佢要我老公寫佢個細仔個名，唔准寫我個名。然後咧，呢個都係即係都係其中一件事啫。然後咧，佢就唔准寫我名啦。但係裝修啊，同埋當時間屋嘅大頭其實都係我出嘅，因為當時我個收入咧係比我老公多。我問你一個問題，然後你咁樣都願意嘅？因為當時真係好中意佢，好中意佢，所以寫咗佢個細仔個名，寫咗你老公個名，但係冇寫你個名。冇寫。後尾我知道咗之後，我就同佢嘈，係冇寫嘅。因為喺我嘅強硬嘅即係我係好有主見，其實我係好有主見嘅。但係咧，我係冇寫佢個名嘅。到最後呢間屋都係我同埋我老公嘅名嘅。咁樣咪好啦，好彩你醒目啫。係啊，然後咧，我哋個叔咧，佢係因為當時講漏嘴，我先知道呢件事嘅。但係我哋個家婆就唔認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就抵賴，就話人哋教佢嘅。咁我話，如果人哋教你嘅話，人哋叫你去死，你咪去死咯。點解你又唔去死咧？然後佢幾搞笑喎，要死我點解要死？我大把福要享，我點解要死啊？咁其實咧，由佢個老唔係姐姐，你聽我講啊。咁其實咧，呢一件事我哋都冇證據嘅，係咪？雖然佢真係講咗，你就預防一下呢個。佢當時佢當時講喺我面前係有講咗嘅，而且又喺個大伯面前又講咗嘅，係有證有據嘅。但係結果你老公都冇做，係咪？唔係冇做，係本身嗰間屋就係我出錢嘅，點解我冇呢個支配權呢？所以就係話咁，就睇你老公嘅態度咯。你呢個老公係咪一個鳳凰男咯？後邊我等陣再同你講。然後咧就由佢老豆死咗之後，到佢個細佬畢業，一直都係我嚟供嘅，即係一直都係我嚟供佢個細佬嚟讀書。咁你同你老公嘅感情好唔好啊？好，但係一直咧
佢屋企咧就唔即係佢老母啊，一直就同人哋講話係佢供嘅。即係其實隔離鄰舍嗰啲人個個都有眼見嘅，你冇做嘢嘅情況之下，當時鬥住嗰個退休金1000蚊都唔夠嘅情況之下，你點樣去供你個細仔讀書咧？咁其實咧，即係正常人。阿姐姐啊，我知道我明白你應該好委屈，因為咧佢到處重傷，係咪先？冇錯，冇錯。呢個係一件事，第二件事就係我哋買第二輛車嗰陣時，去拜山，即係去拜我哋個家公啊。佢竟然喺車嗰度同我嘈交，佢就佢話你自己都有車咯，你兩個都有車咯，憑乜嘢你過得比我好？憑咩比你過得比我好？我個細仔乜都冇，你要同佢買車，即係好多。即係成10多年嚟啦，佢都一直係咁樣。又到佢嗰個佢因為佢好癲嘅，佢成日即係將啲嘢搬嚟搬去，好中意將嗰啲屋企嗰啲嘢啊搬嚟搬去乜啲嘅嗬。哦，我明嘅嚇，然後咧試過整親，唔係整親腰骨就整親腳，就整親手。咁咪我因為我自己喺呢個系統嗰度做，所以咧即係識得即係比較多嘅人。其實我打個電話去講一聲，我揾人哋就好熱情咁接待佢嘅。但係呢啲人真係享唔熟。咁你個老公係做乜嘢㗎？一而再再而三，佢住院啦嚇，都係我同佢操持嘅。你而家個叔仔幾歲？但係即係30幾啦。你個叔仔30幾？前後係啊！我已經養咗佢，養咗佢成16年。我30幾歲，咁你幾歲啊？我40幾嘅，40出啲。哦，你40出啲㗎。咁你而家你同你家婆咧，仲有啲乜嘢矛盾啊？而家咧，即係佢身體唔好，然後咧就即係想人運，即係想我去照顧佢。哦，但係你哋係咪分開住啊？係冇錯，一直都係分開住嘅。咁你個叔仔結咗婚未？一直都分開住，因為未結係咪？但係咧，佢我哋個叔仔真係好聽佢話嘅，佢阿媽話乜就乜嘅。當年佢阿媽就想翻頭嫁。當時佢去同我哋有個大伯商量話想翻頭嫁呢啲嘢，即係當時有幾個人喺度聽住佢。大伯即係你老豆嘅大哥啊？佢家公係大哥定係？係我家公，係我家公嘅大哥。即係佢想嫁咗俾你個大伯？唔係，佢係問我哋即係佢我哋個大伯。我可唔可以再嫁？因為我想搵個男人。係，佢想翻頭嫁，跟住個大伯就話。咁你想嫁咪嫁咯，啲嘅關我咩事啊？即係你自己考慮清楚就係啦。咁佢咪暗戀你個大伯咧？唔係，應該就唔係。但係我哋個大伯係幾有本事嘅，但係佢當時已經係有老婆噶，即係我哋個大伯係好正直嗰啲人嘅。哦，咁佢有冇勾搭過咧？即係其實我係為咗佢哋個家族係付出咗好多嘅，付出咗非常非常之多，不論係錢同埋佢哋自己之後嗰養老啊嗰啲啊，都係我同佢哋鋪排嘅。明白。咁而家主要係出現咗啲咩問題咧？而家佢而家老啦嘛，而家佢差唔多成80啦嘛。我80噶啦。但係咧佢差唔多未到就身體唔好，佢想搵我，但係咧佢又唔咩喎，即係佢又唔直接搵我噶，佢係直接打電話俾你老公，然之後想你搵你，叫我係冇錯。你想點照顧佢？你個心唔想去，你想點照顧？我梗係唔想去啦。我梗係唔想去啦，因為當時佢做嗰個腰椎嗰陣時，打嗰支針3萬幾都係我自費俾佢嘅。你真係一個好心抱。佢真係當時，你知唔知佢真係衰得幾交關？佢當時瞓喺張床嗰度，然後咧我哋問佢係點樣整親嘅，佢唔肯講。跟住佢個隔離嗰個阿姨咧，佢係搬嘢，即係將嗰啲家私咧拉嚟拉去，跟住扭咗條腰嘅，即係自己整嘅。你直接講俾我知啦，你想點樣其實？然後咧，佢而家即係身體唔好，佢2個仔咧就想我去照顧佢，但係我自己又有工作。然後咧，跟住佢又將佢跟住咧佢聯合埋佢自己外家啲人啦，嚟整我，叫我你話我不孝啊，又話我乜啊嗰啲咯，嚟整我咯。然後我就想問你一個問題啫，你有工作單位㗎係咪啊？冇錯。咁佢咧，佢個細佬咧亦都有嘢做啦，係咪啊？有工資收啦，有嘢做，請護工。其實兩兄弟嗰個收入都係唔錯嘅。當時我老公同佢揾嘅工作係有3萬幾億，差唔多有3萬3萬，即係反正就係，但係佢你知唔知當時佢聽佢老母話喺最高點，即係房價最高點嗰陣時買咗一套2手樓係最高價入嘅。我當時叫佢唔好買，我話你等等先啦。佢唔聽我講，係佢老母逼佢，跟住佢自己又聽佢老母話，然後咧買咗一間係蝕
蝕得好型。而家蝕咗幾多錢啊？二手房起碼有百幾萬。哦，咁點算咧？而家繼續供啊，定係買斷咗咧？佢總供緊，佢根本係冇呢個，即係佢又要供啦，又要咩，係冇呢個能力嘅。然後我就話，要麼你就斬斷佢咯。咁佢斬斷佢都得噶嘛？佢供咗幾多年啊？有5-6年啦。咁你5-6年嘅話唔係好多錢啦，咁咪蝕咗幾廿萬，好過蝕百幾萬噶嘛，賣屋咯。但係佢唔肯啊！你知唔知佢阿媽為咗呢間屋嗰陣時啊，同佢個細仔鬥氣啊，唔食唔喝，將自己韞喺間屋嗰度啊！咁我問你啦，痛嘅係邊個啊？痛嘅係佢啫嘛。但係佢啲仔睇唔到佢痛噶。咁你咪由得佢痛咯。冇用噶，佢個仔太聽佢話啦。咁你咪等佢，你個仔令到等佢個仔去照顧咯。係啊，就係而家都係佢個細仔照顧。咁你咪由得佢照顧咯。佢唔想佢個細仔照顧，佢係想我行去照顧佢。咁你可以請人噶嘛？其實你個工資都唔低啊嘛，你可以請個人去照顧佢噶嘛。但係佢唔制啊，我就話不如你去即係社區有嗰啲醫養結合中心噶嘛。而家啲醫養結合中心係好好噶嘛，而且3000零蚊、4000蚊左右就 OK 啦。但係佢專登就唔去。你唔怕佢到時候屈服嘅，你放心啦。你由得佢，你而家個心就係唔順啫嘛。係冇錯。然後咧，仲有一件事。